係唱片公司俾我唱嘅，特登咧俾我唱嘅。咁你嗰陣時係咪勇男等嚟㗎？喂，我第一場入大球場睇咧就當年嘅南巴大戰，咁我係講南話嘅。咩年代啊？黃志強年代。哇！唔係，其實佢都後生啫，嗰時好細個。嗰陣時讀緊小學。呢隻歌咧就當然咧，我哋喺呢幾年咧曾經好多人咧試過再唱啲新嘅南話歌，但係啲 fans 都話喂唔好喎，我都係中意聽大嘅嗰隻喎。咁曾經喺個 blog 不停咁講話，我係中意唱你嗰隻，咁成日將你啲歌詞咧就編咗出嚟。咁我睇過好多次，我都係識少少。乜而家今晚你試下同大家一齊唱一次先好嘛？好啊，好嘛。喂，咁大家如果有歌詞嘅，而家拎起一齊唱我話試下今晚而家唱下先。如果你而家都唔敢唱，我都希望我記得啊。你唔使睇係嘛？都要啊，都要㗎。如果而家都唔敢唱嘅咧，我諗你三數一定唔敢唱㗎啦。而家其實冇乜人嘅。嗱，如果你唔敢唱嘅，而家攞支生力啤飲先，啤佢，啤完之後咧就敢唱㗎啦。不如咁啊，1、2、3、4，我哋喊一喊先。唔係可能唱好多次嘅，而家要第一次。我哋喊一喊，一齊喊南話必勝好唔好啊？好。1、2、3，南話必勝。OK， 音樂唔該。一齊唱。精神。一齊唱啊！全天下，球迷愛護佢好聲價。南華腳法如神有鬼馬，皆因球技唱拳瀟灑，所向無敵，起腳無價，球技係佢最聽話。Number one， 南華必勝！南華人如龍馬，南華球員差，豪壯聲岸，9秒做到頂個10倍，歐美全界話，球王讚頌佢好聲價，南華腳法如神有鬼馬，皆因球技唱拳瀟灑，所向無敵。起腳到家，球技係佢最清白。好嘢啊！南華必勝。好嘢！嗱喺度咧，多謝大家，不如你首先。